又有寫樓價喎，咁大隻字幾好啊！昌江中路小學115萬，呢啲學位房嚟嘅啦。電梯7樓190萬，咁啊，但係佢冇寫面積㗎。翠城花園附近好好啊，610萬，哇，6萬啊，睇唔到寫幾錢喎，應該都係公允價錢咧。佢會有少量嘅變化嘅，每個油站食咧冇咁講究，最緊要做得舒服。咁啊，呢個係雙拼飯大腸拼牛腩飯嚟嘅。咁啊收32蚊，咁啊如果淨係牛腩飯咧23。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晏晝差唔多5點鐘啦。咁咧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工業大道中，咁啊具體咩位置啊？其實身後邊咧一直往後行啊。啱先我經過就係沙苑地鐵站嗰個方向啊，樂豐廣場。不過其實咧，樂豐廣場嘅繼續往南行咧係咁樣樣嘅。而我開車就開得多啦，但係咧如果用隻腳行咧，有第一次喎，原來後邊係咁嘅。咁啊，我第一個環節咧先會去前邊呢個叫莊頭公園行下先。咁啊，講下具體位置啊。今日咧拍攝完之後咧，我會過對面馬路咁樣過去昌江嗰個方向嘅。其實咧呢個地方有觀眾要求我拍攝，要求咗好耐㗎啦。咁啊，我一直置之不理。咁啊，其實係因為真係諗唔到附近有咩拍啦嚇。咁趁住天氣未熱，咁啊盡早過嚟睇下而家變成咩樣。其實有一次直播我曾經嚟過嘅。莊頭公園裏邊其實有幾靚嘅喎，車來車往，好難行嗰種感覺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大家睇下，感覺咧又好似有少少老城區，又或者一啲城鄉結合部嗰種咧。好多大排檔啊，嗰啲咁嘅感覺嘅，啲車咧又喜歡點就點停咁嘅咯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莊頭公園㗎啦。咁啊行完之後咧，我會揾辦法過對面馬路嘅。咁啊睇下點樣過去先啦嚇。呢邊不是太熟悉啊，不過咧呢度又確實係遠離咗市中心㗎啦嚇。即係我講係海珠橋兩岸嗰啲咧，珠江河兩岸嗰啲咧，但係呢度附近都有酒店咧，譬如話前邊呢個亞朵酒店啊，好似仲幾靚咁喎。咁喺右手邊呢度過去咧，就係莊頭公園嚟㗎啦。呢個公園咧其實就不是太大嘅，對面咧廣州其中一間比較好嘅都算私家醫院嚟嘅，其實係啊，因為佢哋收費都唔平㗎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都係國家擁有嘅南方醫科大學珠江醫院。呢度入去咧就係莊頭公園啦，應該喺前邊嗰個位置入去嘅。我記得我上次嚟嘅時候咧，當時仲係疫情期間啊，咁啊都管得比較嚴啊嚇。依家有保安叔叔企住喺度喎，唔知入唔入得去咧？據我所知，呢個公園咧，佢都係市政公園嗰啲嚟嘅，就唔係話要收費嘅。因為廣州咧市中心咧不多嚇，可以要有收費嘅公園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莊頭公園。咁都有人行嘅，都有街坊嚟嚇。即使係咁炎熱嘅一個晏晝咧，都有人嚟行公園。咁同埋咧，佢有條河流經過㗎，咁啊都幾舒服㗎嚇。陰又夠多。咁啊喺呢度咧曬下太陽啊，阿爸阿媽帶啲 BB 過嚟行下睇下，咁都幾好嘅。咁但係咧佢就真係唔係好大嘅嚇。另外一邊咧，如果繼續往即係喺對面嗰度喺度行咧，係可以去到紙廠嗰個方向嘅。呢度咧仲有條河涌，咁啊應該係整治得好乾淨啦吧嚇。嗱，因為始終咧內河嘅河涌啊，佢嘅顏色係比較深，咁但係咧佢就唔會話有啲漂浮物啊。死蝦死蟹啊、死魚啊嗰啲浮住嘅，是沒有的。前邊仲有條橋添。咁公園就整理得好乾淨啊，咁啊梗係啦，市政出錢整係咪？都幾大嘅嚇，入到嚟呢度睇見，比我想象中大。我上次嚟睇見好似冇咁大，可能匆匆而過。呢個叫北江涌堤防，咁呢個應該叫北江涌啦嚇。哦，嗱嗰度咧仲有個涌邊嗰啲叫做親水堤岸添㗎喎，正前方咧仲有籃球場添。咁我相信呢度咧比以往呢位觀眾曾經嚟呢度嘅時候咧，應該係靚咗好多㗎啦。咁附近亦都有唔少樓盤啊，譬如正前方嗰度嗰啲咧。
簡單睇過啦，確實花香就聞到啦嚇，因為呢度花並不太多，但係鳥語咧就真係好多雀仔叫啊，係聽得到嘅。咁啊，呢10年8年咧，嗰啲環境好咗好多。我最記得咧，以前啊喺我屋企，我住嗰度啊嚇，咁咧喺對面咧係唔會有啲雀仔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如果去到啲雀仔會飛翻嚟嘅時候咧，係會好嘈，俾啲雀仔嘈醒。雖未至於以前咧，我同老婆去過沙巴咁啊遊玩啦、旅行啦，咁啊喺嗰個酒店外邊咧係好多雀仔，係真係會嘈醒你。只要天光咧，佢哋就會不停喺度叫，咁啊好似鬧鐘咁啊。呢10年8年啦，呢種情景咧喺我身邊就出現得多咗好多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出翻去外邊，喺前邊嗰度過馬路過對面嗰個方向就係去往昌江嗰邊嘅。慣快咧就過去對面馬路啦嚇，咁啊因為而家咧差唔多5點鐘啦，啲小學生咧就已經放學㗎啦，係啊，佢哋好早放學㗎。咁我會喺前邊往右轉，咁然之後再往去到地鐵站嘅時候咧，寶崗大道地鐵站咧，咁然之後咧就繼續往北行，咁啊一路行咧其實係可以去得到寶崗大道嘅，咁啊好長嘅一條路嚟嘅。呢度咧其實叫基建新村啊。喺前邊呢度往右行入去咧，我唔喺嗰度過咧，我喺前邊行翻大路咧，始終唔同啊，越秀啊、荔灣啊嗰啲咁認得，就算唔記得個路名，大概都估到係點啊嘛。嗱，呢度入去就係基建新村啊，係咁樣嘅，又係好似海珠區嗰啲工業嗰啲屋咁樣樣咯。啲工廠啊，以前咧喺工業大道啊係好多工廠㗎。咁當時咧係好多人喺度住啊嘛，咁然之後因為環保問題，佢哋先遷走嘅。咁但係工廠嘅遷走嘅人，你點遷走得㗎？係咪？咁啊好多居民咧仲繼續喺度住啊。譬如話我哋去沙縣市場都係啦，會有好多工廠。以前嗰啲工人咧嗰啲宿舍啊，咩港船啊、港重啊各種咯。呢條路正因為有咁多工廠，咁啊所以叫工業大道嘅啫。工業大道南係連通番禺嘅，呢度工業大道中，繼續往工業大道北咧，大概就會去得到沙縣市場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啊個名就係咁嚟。我哋喺前邊呢度往右轉，大家記唔記得咧？有時候如果我哋去完沙縣市場買完餸，咁啊係會行過去江南西啊、寶崗大道嗰度食嘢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就係唔行寶業路，而係行呢個寶崗大道嘅昌江路嘅啫。呢條橋啊勁啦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應該都好難記錯啊。其實就係上鶴洞大橋嗰個方向。咁如果有時候我哋如果行鶴洞大橋咧，咁轉左啊嘛去沙縣市場啦嚇。咁啊其實如果唔轉左咧，就會一直嚟行呢邊嘅。咁啊呢邊咧多車啦，好塞車嘅。一直行仲會去得到10號車總站啦。又或者江南西嗰個方向嘅，都係江南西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中大啊、鷺江啊、曉港嗰啲咁樣樣咯，嗬。大家就估到具體位置啦。大家可能會話：哇，點解好似嚟到郊區咁咧？其實又唔係，因為主要咧呢幾條天橋啊，佢太大啦。當時起嘅時候咧，將好多當地居民搬走咗啦，拆遷走咗啦。
咁其實咧呢度都係好多老城區嘅感覺，譬如後邊嗰啲宿舍樓啦，咪就基建新村咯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咧亦都唔係傳統意義上嘅旅遊區，咁要旅遊區咧就一路行到江南西咁啊到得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慢慢行啦，喺前邊轉左咁啊可以去得到。大家睇唔到對面嗰度咧，咪有幾個字嘅，嗰度入去咪沙苑咯。咁啊，我哋而家繼續行。唔知睇唔睇到對面咧，嗰度咪有個入口入去嘅，嗰度咧就可以去到沙苑市場嘅其中一個入口啊。咁當然係比較遠㗎啦。咁同埋對面屋，大家睇下係咪好有我哋帶你哋去沙苑市場睇到嗰啲屋嘅感覺咧？呢啲就係我先頭所講話以前好多工廠喺度嘅時候咧，嗰啲工人嘅宿舍，咁啊佢哋嘅產權咧已經係歸到個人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因為工廠搬走，所以就搬走咯。當過咗呢一堆搭晒棚啊樓盤之後咧，咁啊再往前行咧，就開始多飲食㗎啦。咁啊去到咧，大家應該會最興奮啦。我點樣認識呢度咧？其實就係又係嗰啲豬朋狗友嘅啫。嗰陣仲會踢波嘅時候咧，每個星期去踢波。咁啊踢波係固之然係有用嘅，咁啊出下汗都好啊嘛。但係重點咧就係踢完波之後去食宵夜啦。有啲係會重複嘅，咁啊但係大多數咧都係呢個朋友帶去呢間，另外一個朋友帶去嗰間，咁啊好過癮啊！咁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昌崗東呢邊啦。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寶崗大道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啊呢個地鐵站好得意嘅，明明佢喺昌崗東、昌崗中呢邊咧，但係其實佢叫寶崗大道嘅喎。咁啊好有趣啊嚇！嗱，大家睇見咧呢度一翻到嚟咧，係咪有老城區嘅感覺啊？附近嗰啲餐廳就多咯。首先我哋會見到味鮮腸粉啦。如果喜歡食腸粉咧，呢度應該係值得一試啊嚇！咁啊再往前行咧，仲有我同個老婆同個女咧好中意去嘅月陳記啦、咖啡店啦，又有呢個叫做麵包鋪啦。因為近地鐵站啊，咁啊所以係特別熱鬧嘅。即使去到朝頭早咧，都唔會好冷清嘅咯。又有麵包鋪啦，又有旅行社啦。同學仔啱啱放學，咁係喺附近咧，昌崗東路小學嘅應該係，好似喺前邊嘅。又有蒸飯啦，又有呢個係呢個唔知食咩人食麵㗎啦，或者蘭州牛肉麵啦。其實咧有啲鋪頭咧做得幾好嘅。唔好睇佢，我哋好少去食。其實以前經常會同啲同事食嘅，但係咧就會細件啲咯，啲肉又有寫樓價喎，咁大隻字幾好啊！昌崗中路小學115萬，呢啲學位房嚟嘅啦，電梯7樓190萬，咁啊但係佢冇寫面積㗎。翠城花園附近好好啊，610萬，哇6萬蚊一平方米，又有老城區嘅感覺喎，又有好學校喎，又近地鐵站喎。咁都係唔錯嘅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到呢度咧，就有第一個地方要帶大家睇下㗎啦，就係呢度有個戲院㗎，江南大戲院。咁呢度仲有間麥當勞，都係開咗好耐嘅。咁而家變成有健身中心啦。江南大戲院係啊，江南大戲院仲有戲睇啊！喺海珠區之中咧，呢個都算睇粵劇，係啊，真係睇粵劇㗎嘅其中一個地方咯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江南大戲院仲有售票處啦，同埋又寫埋幾時有戲睇啦。咁仲有好多年輕嘅才俊咧，係願意投身呢個事業㗎。咁大家睇見啦，係咪？又有粵劇紅伶戲曲導師啦，又有文武生啦，咁樣嘅噃，係咪？而且咧，仲有5月4號晏晝就有戲睇嘅，仲可以喺度買飛添。都係講翻飲食啦。對面係我第一個推薦銀座餐廳，超好食，同老婆嚟過2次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就又係以前啲老友記帶路嚟食嘅銀座餐廳。咁嗰啲煎炸
雞翼啊，各種啊，好好食㗎啦，好值得一試嘅。咧喺呢條巷仔入去咧，大家唔好睇見佢，哇！點解咁樣嘅咧？但係其實咧，一入到去咧就係月陳記啦。哇！外邊呢間咧執咗笠咯喎。之前啊，我同個老婆嚟到月陳記嘅時候咧，就冇位喎，都有考慮過外邊呢一間應該係食牛肉火鍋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咁已經冇咗咯喎，咁啊晚晚都諗唔到咧。其實行入去咧就係月陳記，好出名啊！呢度好似唔係總店嚟嘅，總店喺蘭州路嘅，唔肯定啊嚇。如果想嚟呢度食咧，如果要食咧，而家入去就啱噶啦嚇，再晏啲就冇位噶啦。再嚟咧，對面仲有個沙灣薑撞奶都係好出名嘅。呢度係昌江路公交站啊，正如我之前所講啊，明明呢度係昌江路嘅地鐵站咧，叫寶崗大道㗎，係好有趣嘅。咁如果我冇記錯，而家10號車好似都仲會喺度停靠作為總站嘅。咁喺呢度，如果坐巴士翻去我屋企咧，咁就坐到站頭，坐到站尾咁滯啦。再講下交通路線啦，繼續往前行，咁就去到昌江地鐵站嚟啦。咁大嗰棟樓咧，就係昌江地鐵站啦。等於咩咧？等於翻到河南啊，即係越秀區嘅咧公園前地鐵站咁，因為佢有2條線交換㗎嘛。咁再嚟咧，再行前少少，大概行到一半咁啦。嗱，第2高呢棟樓咧就係明記海鮮酒家啦。係啊，都好好食嘅。咁至於呢度入去咧，其實都有好多餐廳，嗰個我冇乜印象。至於依家我哋就往北行，喺呢度一直行過去，斜對面咧昌江東路小學。如果要去江南西咧，大概個方位咧就係呢個方向。咁我哋喺呢度往北行。夏天2度啊，30攝氏度已經唔算熱㗎啦嚇。再遲啲咧，再遲啲38度嗰陣咧，喺呢度過馬路啊要開遮嘅。咁但係咧，汽水開始好賣啦，又或者有啲阿爺阿嫲要帶埋把扇嚟湊個孫㗎啦，咁嘅咯。對面就係昌江中路小學，喂，呢個先得意。呢個咧好多社交媒體都有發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咁佢呢度咧係呢個叫做租充電寶嘅。咁咧係擺喺個電燈柱上邊嘅喎，好搞笑啊！你咧廢話少講啊，繼續往北邊行，一路行，咁啊最終就會去到邊度咧？終咧就會去到海棠寺個方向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早幾日咧，我哋有集影片咪帶大家行到去同福路嗰度嘅，咪有好多好嘢食嘅。就喺呢度啊，一路行去得到啊。不過咧，我今日係唔會行到咁遠啊。呢度往左轉入去就可以去得翻去沙苑路嘅嗰個路牌都寫住啦。咁呢度有加油站嘅。咁啊，見到個加油站咧，知道差唔多塞車咯。通常如果我哋揸車嘅話，我都係夜晚經過呢度居多，有時係會我嚟揸車，有時候咧就啲老友揸車。咁咧揸車嘅好處咧就係唔使飲酒咯，係啊。哇！而家嗰啲加油價係幾錢啊？佢呢度有寫住嘅246會員日，咁啊呢個係中國石油嘅降5毫子8蚊啊1公升，咁啊降到5毫子，但係咧佢係唔會寫住油價幾錢嘅，好似呢度應該係8蚊啦，8蚊啊降5毫子1公升咁咯。通常我哋南方呢邊啊，都係喜歡，唔好講南方啦，廣州啦嚇，都係喜歡用中國石化居多㗎嚇，石油咧少啲。咁啊有説啊，據聞啊，最靚就係BP 咯，即係嗰個應該係英國嘅石油公司吧嚇。係啊，佢喺國內都會有加油站㗎。唔係淨係得嗰兩家嘅呢啲咧，唔係淨係得呢兩家嘅。但係都睇唔到寫幾錢喎，應該都係公允價錢咧。佢會有少量嘅變化嘅，每個油站都絕對唔會話12蚊咁樣不可能的嚇。到呢度咧，又開始見到有餐廳順德廚房4季如意。我記得翻到去藍田路附近都有佢哋嘅分店嘅。
繼續往前行。咁喺呢度咧仲有得洗車啦、補胎啦，好得意嘅。咁啊再繼續往前行咧，就會越嚟越少見到呢啲，因為始終咧呢度正如好似先頭所講啊，即係有少少城鄉結合部嗰種感覺啦。咁啊就有萬力輪胎，即係嗰啲人咧呢條胎爛咗咧、爆胎咧，咁啊要嚟呢度 call 車整咯，或者補胎咯。今晚嘅晚餐咧，不過而家5點半都未夠啊，太早諗啦。但係我嘅計劃咧係翻到去差唔多到江南大道嗰邊先至食嘢嘅。咁啊睇情況啦嚇，嗰個叫做南北廣場附近咧，其實係幾多餐廳嘅，去到再講。嚟到荔福路咧，咁啊意味住咧，我哋已經去到沙苑市場。咁當然我係唔會入去啊，呢度一直行就係沙苑市場。咁啊繼續往前行咧，如果喺前邊唔直行冇右轉咧，就已經去得到江南西嗰個方向嘅咯。咁啊好方便㗎啦。呢度附近啊好多嘢食啊，譬如話呢一個咧，下次我諗同老婆要嚟試下廖大廚家福酒家。想嚟好耐，好多時候揸車經過咧，都想話不如試下啦咁樣嘅。常咧，我哋都係唔係揸車嚟㗎嚇？喺呢度嘅話，行過嚟都有點遠喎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幾舒服個環境。因為而家5點半都未夠咁啊，所以冇乜客人嘅啫。農家菜咁嘅喎，同埋咧有燒烤嘅嗰度，幾好。呢度又講下具體位置啊！呢度左手邊新一城啊，廣百新一城。咁前邊往右轉就係江南西啦。咁啊一路過去咧就可以去到富力海珠城啊、江南西地鐵站啊各種咯。路仔行入去咧，仲可以去到我哋好中意嘅叫做又一間茶點添嘅，就喺呢條路仔行入去嘅。呢度咧就比先頭我哋見到寶崗大道南嗰度咧，係咪繁華好多，又會塞車啦，又會有好多電動自行車啦，係咪？咁通常咧，如果同老婆過到嚟沙苑市場買餸咧，我哋好多時候會往右轉嘅。今次我哋係直行，一直行。又嚟到咧，越嚟越接近南北廣場嗰個地方啊！個對面好多嘢食嘅，有湛江雞，不過呢個坐低食嘅。前邊有潮汕嘅河粉啦，同埋前邊有個文青麵家咁嘅喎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廣州市江南外國語學校，咁啊啲爸爸媽媽喺度等小朋友放學啦。入去咧杏壇大街、子丹大街嗰個文青麵家門口嗰個燈喺度閃下閃下，好似好吸引咁啊！向我招手中喎。但係咧睇上去裏邊好似面積唔係好大，睇下先。咁樣嘅喎，好似真係細間啲喎。咁啊隔離仲有豬腳飯嘅。咁啊行入去咧就已經去得到，可以過翻去江南西嘅。
接近騎樓街嗰度咧，咁啊呢度有個大嘅巴士站啊嚇，5B5，我記得以前咧仲有5號巴士嘅，但係而家好似5號巴士執咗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但係呢度冇咯，以前係喺呢個位置嘅，可能佢改名啦嚇，咁改名冇咗都唔出奇嘅。我哋繼續往北行。咁啊，前邊咧就開始慢慢會見到嗰啲騎樓街啊、各種噶啦。咁啊，早知先嚟去嗰個雲吞麵食咧，但係佢真係實在太細嘅。喺呢度附近咧，亦都會有幾個嗰啲特價茶樓嘅。第一個咧，對面叫做彩店。呢個再往後少少咧，仲有一間嘅。我叫咩名唔記得咗啦。我咧喺對面咧，亦都有一間就係嗰啲5折茶樓啊，4.6折啊，3.8折嗰啲咯。咁都食得過嘅嚇，唔係咁差嘅啫。喺鏡頭正前方呢度一路行過去，應該係可以去得到前進路嗰個方向嘅，即係嗰個叫做賣體育用品萬國嗰個方向嘅咯。我哋就講呢個有成頂點，咁啊點心啊4.5折。星期六日咧5.5折，同埋個冬瓜盅咧超好食啊！等到遲啲要食冬瓜嘅時候咧，咁啊帶老婆同佢過嚟食一次啊，都好耐未食過，好抵食嘅。至於依家我就繼續往北行啦，咁啊呢度咧都仲係寶崗大道嘅。寶崗大道其實係一條好長嘅路嚟嘅，我前邊咧就會好接近騎樓街咯。我決定翻去嗰邊先食嘢，就係越接近騎樓街啦，咁啊開始要決定揾地方食嘢。咁啊對面有個廣佬油雞快餐，唔係好啱。呢度咧有個太平沙財記嘅喎，好似坐得幾舒服嘅喎，又有飯食嘅喎，不如試下啦。等我睇下有冇位先。而咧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？舊年嘅時候咧，我哋經常講天氣熱咧，其中一個好緊要因素選擇餐廳啦，就一定要有冷氣。咁啊，佢哋呢度咧睇上去坐得好舒服。跟住先頭嗰個雲吞麵鋪咧，睇上去好似冇冷氣，所以我冇入去嘅。天氣熱咧，食咧冇咁講究，最緊要坐得舒服。咁啊，呢個係雙拼飯大腸拼牛腩飯嚟嘅，咁啊收32蚊。咁啊，如果淨係牛腩飯咧28蚊，吸引咁喎。夏天咧就係要食呢啲味道重的東西嘅，已經好快啊！5月都未到啊，就到夏天啦。不過聽講咧，遲啲又有冷空氣。咁嘅價錢咧，其實份量都唔少喎，同埋佢嘅腩汁咧，大家睇見啦，係咁樣嘅。佢又唔會話好結嗰種嘅喎，又唔會話好鹹嗰種嘅喎，鮮汁恰到好處。飯咧咪有食肉咯，咁啊試嚿牛腩。正常啦嚇，唔算好肥嘅，但係都幾腍炆得。好似啲咁樣呢嚿啊，譬如呢嚿腍啊。而家差唔多6點啦，餐廳咧客人咧就還算合理啦嚇。佢哋太平沙咧處理牛腩都幾有辦法嘅，不過咧相比之下，我更中意佢哋嗰個醬汁啊，係整得幾好嘅。試嚿肥啲嘅呢嚿咧，以前咧我經常會去水蔭路嗰間啊太平沙食嘢嘅，咁啊好中意食佢哋啲牛腩麵嘅。但係咧嗰間我講就稍嫌佢哋啲牛腩麵咧，佢啲腩汁咧就結咗啲，芡汁多啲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就試下牛腩飯嘅，超美味，好食啦嚇！時候咧應該係要加少少刺激嘅嘢落去嘅。咁佢哋嘅辣醬都係好受歡迎嘅，不過咧就千祈唔好太多適可而止就得噶啦。天氣凍嘅時候咧，有時候食啲辣嘅嘢都幾開心嘅。呢度嘅辣醬又係好出味，試下大腸，點少少辣醬，哇！今次又唔係好辣喎，哇唔係啊，佢啲辣咧喺後邊，幾好個大腸處理得，又唔會話好肥，又唔會話好韌，滿足得到咧你想食啲風味美食嘅願望。我咧第一次喺太平沙食飯，又幾好喎啲飯，菜我都食晒啦。之後咧要加多啲辣椒，呢啲辣椒油嚟嘅，見到嗰啲汁咁樣啊，好似浸住啲飯咁，其實真係幾好味，佢唔會太鹹，處理得啱啱好。好似呢部分咧
嗰啲汁咧有肉香味嘅，唔係淨係話汁還汁肉還肉咁嘅喎。有啲雲吞麵鋪咧係會揀呢度都冇錯，而且有冷氣啊嘛。大家睇上嗰點咧，我真係意料之外驚喜喎！點解我會入去咧？兩個因素，第一即係嗰啲辣啊、各種啊嗰啲，我梗係唔會去㗎啦。因為我係知道呢個牌子啊，太平山啊。咁第二個咧真係熱嘅啫，見佢裏邊裝修得幾好，睇上去咧啲冷氣都幾夠嘅，咁啊入咗去。食起身佢嗰個佢啱送上嚟咧，嗰啲汁咧浸住啲飯咧，我已經深感不妙。我心諗我已經估到係咩味嘅，咁但係食落又唔會嘅喎。佢係有香味，但係冇乜鹹味嘅，真係好，真係好。對面咧應該就係南北廣場係吧嚇，應該冇搞錯。咁啊對面都好多餐廳嘅，又有小麵啦，又有茶餐廳啦咁嘅。咁啊呢度又有喺先頭嗰個油雞啦，快餐啊。咁啊我都有諗過過去嘅，不過算啦。我對面嗰個茶餐廳咧叫大炮灣茶餐廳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，好似香港有個地方就係叫大炮灣嘅。如果先後唔係去太平沙嗰度食咧，咁我應該會過去，因為我係真係想揀一個坐得舒服啲，但係又唔係食嗰啲辣菜啊嗰啲小食店嘅。咁啊呢度應該都唔錯嘅，下次有機會再試下嚇。我哋依家咧繼續往前行，咁啊去往北行，咁啊會翻去㗎啦。雖說回來啊，先頭嗰個餐廳咧有一樣唔好，嗱啲都冇辦法㗎啦。佢就唔近地鐵站啊，地鐵站係好遠嘅。呢度去地鐵站，精彩啊！我都唔知喺邊。所以呢度附近咧，一切都好啊，就係離地鐵站比啲遠啦。前邊往右轉啊，寶崗體育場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我搞錯，因為唔熟路嘅我啊。其實呢度先係南北廣場，先頭嗰度唔係。呢度應該叫宏宇廣場吧嚇，應該係啦，唔係太熟。小黎呢邊咧，因為真係唔係好近地鐵站，但係呢度又有嘢食喎。和樂起點好似好出名㗎。咁啊嗱，飲茶有呢啲點心特價吧，6.8星期日。咁如果星期一係蒸排骨10.8喎。似乎幾好咁喎。照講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前邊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叫飛龍大廈，即係嗰個位置。因為以前咧，我做過嗰個連鎖式洗衫鋪嘅時候咧，公司有鋪喺嗰度㗎。咁係為數不多路面鋪，又有咁柴咁舊嘅咧，就係。至於鏡頭呢個方向一路過去，就係紅會醫院啦。咁早幾日先經過我哋行嗰度，我哋繼續往北邊行。咁再行咧就已經係濱江西嘅啦。咁可以去得到海皮邊，即係珠江河邊咯。呢度飛龍大廈咧，咦仲有個牌喺度喎。當時咧我係做會計咁要交租個月。佢嘅老細咧好好人㗎。可能真係老闆以前咧幫得佢多。咁咧係可以幾個月唔交水電費咧，因為水電費係我哋自己㗎嘛。咁水又唔多，電咧佢就幫手墊付啊嗰個租金又係咁啊，大概半年到啦，佢就上嚟揾老闆啦，結一次啦，咁樣嘅喎嚇。呢度飛龍大廈，可能我哋老闆對佢有印吧嚇。事情係咁嘅，好多觀眾咧就話點解我食極都唔肥啊？首先第一個咧，其實我係有肥過嘅但不多。咁第二個咧，大家唔知有冇留意一集咧，我哋嘅新會咧咪去嗰個博物館，我唔記得邊個博物館啦梁啟昌博物館啊，好似係。咁咧當時咧我咪 show 翻喺大概係8年前到嘅張相出嚟嘅。咁我自己其實當時揾得到，我都覺得好意外，因為嘥電話 iPhone 嘅嘥電話係有㗎嘛。咁好啦，揾到之後咧，我就發現當時其實比而家係肥好多，成個人臃腫好多㗎。咧嗰陣咩時候咧？就係
成日嚟啊，同人對數啊，好忙，食嘢又唔定時啊，一食就食好多啊，嗰個年代嘅，咁嗰陣咧行路行得好少嘅，咁啊嗰陣同而家最大嘅區別咧，就係嗰陣頭髮更多嘅啫，依家咧就都合理啊，我呢個髮量嚇咁咯，咁啊其實唔係肥咗好多嘅咧生命就在於運動，我呢啲唔算運動，但係咧都keep 得住。偶爾咧，我又會去啲健身室咧跑下步，咁啊有時間嗰種啦嚇。咁我因為唔係宣傳，我費事講人哋咩牌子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咩牌子，係嗰啲按時間計嘅，有時候跟住佢24小時嘅嗰啲健身室係咪都入去咁啊揾啲跑步機啊，跑半個鐘啊嗰啲咁嘅嘢啊，咁啊有新有舊都幾好嘅，咁啊試過一次咧好搞笑，咁我喺度跑緊。哇！嗰個樣大家可以想象到喺跑步機係咩樣㗎啦，嗰啲汗嗲嗲聲流嘅時候咧，咁啊喺應該係恆寶廣場上邊，咁咧就有位觀眾兩夫婦嚟嘅，見到我喺度跑步，咁佢叫到我出去傾偈，好搞笑㗎。佢哋係飲茶，我跑步，唔係一個宣傳嚟㗎嚇。對面又有佢哋嘅健身房啊，不過費事影到佢啊，太大嘅字，因為真係唔係宣傳嚟㗎嘛，幾多下嘅都講。我哋繼續行呢度咧。海棠寺啦，就係早幾日經過㗎啦。咁喺呢度過去咧，就係早幾日經過嘅同福，應該同福西先至係同福東，應該冇錯。咁啊呢一個方向係同福中路嚟嘅。點讀呢個字啊？早幾日咧，老婆同我行嘅時候，我冇慢慢同大家講啊。海棠寺我哋會叫做咁，其實咧呢個字咧，如果用漢語拼音打出嚟咧，係同撞親個撞啊、撞親個頭個撞啊嗰個咧發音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廣東人啊、廣州人咧就讀海棠寺嘅。咁邊咧就係騎樓街啦，係啊。咁我哋繼續往呢邊往左轉。咁其實呢邊咧都好多餐廳嘅，有啲就連鎖式㗎啦。有啲咧就成日賣廣告嘅啦，咁啊以前咧，而家好似冇啦，前面仲有卡拉 OK 都幾好嘅，嗰陣仲同個老婆同個女嚟，事情係咁嘅喎。而家咧嗰啲卡拉 OK 咧，其實都有1年嘅事情㗎啦，係18歲以下係不能內進嘅，乜嘢就算阿爸阿媽帶都唔得。所以以前咧，大家有睇我影片都記得啊。曾經有一次咧，我哋一家3口去唱卡拉 OK 嘅，個女係好開心嘅，嗰度又有嘢食啊，各種好平嘅啲嘢食，唔算好精彩，但係開心嘅。咁但係咧，18歲以下不能內進之後咧，我哋就唔會再揾相關嘅題材啊，各種啦，冇必要啊，個女都唔入得去，係嘛？過多幾年啦嚇，等佢夠18歲先啦，仲有幾年等佢自己去啦，嗰啲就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，呢個叫威帕 KTV。咁啊，當時咧就同個女同個老婆嚟過嘅，就喺嗰度上去，都幾好玩嘅，同埋平咯嚇。而家冇辦法上唔到去，咁啊再嚟，大家睇到光明清湯羊，餘情未了。咁之前咧咪帶大家去過解放橋底食嗰啲大排檔嘅，咁啊其實附近好多嘅，佢生意好啊，咁啊又再攞多啲鋪位咯。呢度就係其中一家。咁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好似光明羊、光明清湯羊咧，你係要選擇翻呢個光明清湯羊嘅。咧又係當時嗰啲豬朋狗友啊，阿南哥咧，我唔怕講開埋名咧，大家都唔知係邊個嚟啊嘛，帶我去嘅。咁啊幾個老友嘅，有啲又喺廣州住咗。個南哥咧大我3年7年嘅，係啊。咁啊佢係識飲識食，佢住喺海珠區呢邊嘅。咁啊寶業路啊、事工啊，好熟噶啦。好多時候咧，嗰啲宵夜檔咧都係佢介紹，譬如什麼奇樂刀啊、鑊仔大嫂啊、大嫂鑊仔啊嗰啲咧，都係佢介紹我去食嘅，食下。咁又幾過癮喎！咁啊，仲有幾間咧已經執咗笠噶啦。譬如話當時有啲仲1蚊1隻生蠔啊，9點半啊啤酒飲啊嗰啲咧，即係10蚊啊嚇，10蚊飲啊嗰啲咧咁咯。
行到嚟呢度，意味住我哋已經嚟到濱江西啦。咁我會一直往前行，沿住濱江西行，咁啊過橋嘅。往左轉就係人民橋，往右轉就係解放橋。大家回憶一下，如果對廣州交通熟悉嘅話，都知我今日行咗幾多路啦。哇！一路行一路行，咁啊食一個飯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嚟嘅啦。既又可以拍到影片俾大家睇啊，咁啊又可以當完運動，又食到個咁好嘅飯，都幾過癮嘅。如果我記得呢度好似係有碼頭嘅，有碼頭我坐船過去，係冇錯，呢邊係有碼頭嘅海棠碼頭啊。咁啊應該喺前邊啦，我哋過去睇下佢。咁我哋就唔過人民橋啦，我哋喺人民橋過去。就喺呢度啦，但係睇個樣好似都係冇開喎。過咗馬路再講啦嚇，不過都唔緊要嘅。呢度就算行人民橋過去都唔會好麻煩咯。咁同埋咧喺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咧，其實應該係可以去得到同福西地鐵站嘅。咁我諗都證實到啦嚇，呢度係冇開放輪渡嘅。咁前邊呢度係水景嘅地方嚟嘅。咁我估應該前邊都有得過嘅，不過唔過啦嚇。咁對面就係大概位置係睇過啊，大概位置呢個位置應該係近工商銀行嗰個，應該係向群愛群。哦，呢度係孫逸仙醫院，咁即係仁濟路嗰個方向。呢度係水景，然之後嗰度咧就係南方大廈同埋大鐘樓嗰個方向咯。呢度行咧就好多樹蔭嘅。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，又想好似我先頭咁樣行下街食下，其實喺呢度附近咧揾酒店都唔錯，又有呢啲騎樓啦、樹蔭啦，又近南華西啦。其實喺呢條路一路往後邊行咧，就已經係南華中路嚟㗎啦。對面仲有酒店添。既然都嚟到啦，又睇下咩價錢啦。係冇價錢嘅，因為咧佢可能冇上到呢啲地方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冇用啊，因為而家假日會期間咧，去到5·1節之前咧，嗰啲酒店咧都係好貴，大家如非必要咧，唔好考慮而家翻嚟住酒店，或者揀民宿咯。因為民宿有時候未必會嗰啲假日會賓客住得入到入去㗎嚇。反而民宿咧以我嘅認知咧，其實係得嘅，就算你哋揸海外護照都可以啊嘛。但係當然啦，要同業主溝通過咯嚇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成頭汗啦嚇。夏天已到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嗰個 like啦，拜拜。好熱啊！